上海某大學乒乓部。汪先生啊，聽聽嘅情況係點樣先？喂，汪先生。喂 ，hello。喂，汪生你好。喂，係，請講啦。我係嘛？吓。OK，我想講嘅咧就係92年嘅事嚟嘅。係。咁92年嗰時候咧，我仲喺上海就讀大學嘅。係。就落嚟香港之前嗰一年啦。係。咁讀大學咧係住喺學校嘅。吓。咁住學校咧就男同學就各得一間房嘅。係。咁有一晚咧就係因為第二日咧有一個乒乓波嘅比賽嘅。乒乓波。喺嗰啲學校喺嗰啲學校搞嘅。係。咁咧有兩個同學咧就參加比賽嘅。咁夜晚咧就落去練波啦。咁有6點幾開始就佢哋落去打波啦。咁我哋就冇理到佢哋啦。咁就夜晚差唔多10點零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差唔多瞓覺。佢哋仲未翻嚟。咁差唔多就嚟瞓覺嗰陣時咧，嗰兩個人就跑翻嚟。就好緊張，成身汗咁啊跑翻嚟。跑翻嚟我即係覺得有啲唔妥啦。嗰兩個翻嚟已經即係打晒冷震咁，我就問佢就發生咗咩事。佢話奇怪，我點樣啊？佢話咧打波嘅時候咧，最後咧剩翻佢哋兩個人，即係其他人已經走噶啦。通常嗰間波咧，嗰個乒乓球室咧喺地下室嚟嘅。地下室嚟，跟住咧就嗰晚咧，佢哋話咧差唔多都8點幾鐘，其他同學已經走晒啦，剩翻佢哋兩個啦。咁9點鐘就應該閂門嘅，但係佢哋就未走到，咁就攞翻條鎖匙啦，一路喺度練波。差唔多到10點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同學講咧，佢話喂，有人踢咗我嘅腳。咁對面個同學講唔係嘛？佢話係啊，真係有人踢咗我嘅腳。咁對面個同學就講你唔好嚇我啊！但係咧過咗一陣咧，對面個同學佢都感覺到佢話係有嘢搞我喎。即係有人好似戳下佢咁樣喎。即係好似台底搞佢咁。即係好似即係有人用手用腳去咪搞佢咯。咁仲不得止咧，最後其他個同學就話係俾人打咗一巴嘅。哇！越嚟越嚴重喎。多年打咗一巴嘅。喂，咁但係其實嗰個地方有冇啲咩嘅怪事發生嘅之前？知唔知嘅？之前我哋應該入去冇幾耐嘅啫，咁就冇即係未聽過有咩怪事發生啦。咁有同學就跑翻嚟同我哋講啦。咁當晚咧，我哋就即係好奇心好強啦，咁就話喂，不如去睇下啦，究竟有啲咩事啦。咁我哋夜晚差唔多11點幾鐘就8個人就一齊去。咁嗰兩個已經好驚，不過我哋又一定扯住佢哋一齊去啦。即係我哋唔信有啲咁嘅事咯。睇下間屋啫。但係去到門口嘅時候咧，未開門。入邊已經黑嘅，就係行過地下室嘅，即係我哋揸鎖匙開咗門行入地下室。咁乒乓波室仲有個門嘅，咁咧行去仲未開過乒乓室個門嘅時候咧，已經聽到入邊有啲聲嘅，的確係有啲聲嘅。咩嚟嘅聲啊？有人講緊嘢嘅對話，即係聽到有人講嘅，但係咧講嘅好似唔係中國話嚟。總之聽唔到你講咩嘅。聽到少少，但係好似日文嚟。你哋有冇嘗試開門入去睇啊？我哋當晚就冇開到門，就聽到有人講緊日文嚟，但係我哋肯定已經冇晒人，因為我哋開門噶嘛，我哋開咗門噶嘛。咁第二日咧就乒乓波比賽都冇乜事發，都冇乜事搞啦。咁到夜晚咧，我哋幾個又傾開嗰樣嘢咯。或者咁奇怪，琴晚真係聽到有人喺入邊喎。咁第二晚我哋再去過，再去過咧就帶住啲電筒啊。有兩個仲揸住2支棍，即係少探險咁樣咯。係啊，真係去。跟住嗰晚咧，入邊就聽唔到聲，聽唔到聲，我哋就索性開門入去啦。見到啲咩？開門入去，開晒燈入去咧，入邊係冇嘢嘅，有8張唔係10張乒乓波台，係冇嘢嘅，乜都冇。跟住我就即係琴晚聽錯啦。應該係聽錯啦。即係安慰自己係咪？其實唔係，跟住仲有嘢嘅。咩事啊？咩事？突然間咧，燈就熄咗嘅。突然間燈一熄咗，嗰陣時我哋就突然間熄咗，係好驚咯。突然間點解會熄？咪咯，點解會熄咗嘅？跟住咧，其中一個同學就講啦：喂，有人打我！哇！我哋睇唔到啊。係。所以但係嗰刻肯定有人打我，我哋見唔到你，見唔到我，我見唔到。但係唔會自己喺度即係玩嘅咋係咪？肯定唔係。我哋就話喂。大家都冇，全部都冇約，呢邊喺度都冇約，一個一個出去。跟住我就話一個一個出去。我逐個出啊，咁唔一齊出啊？唔係，驚撞到又驚混亂噶嘛，個環境就，即係我哋即係盡量保持冷靜啦。逐個出去咁點啊？逐個出去之後咧，就閂咗個門，閂咗門之後就翻去之後，我哋就問其中同學話係咪有人打你？佢話真係有人打我，係即係好重手同埋打。
好重手咁樣打。冇啊，特登有一個同學真係搗亂咁樣，特登嚇大家啊！我哋都咁樣懷疑咯。會唔會咧？之後咧嗰晚咧就我哋住即係我哋宿舍係四樓嘅，一樓咧係女同學嘅房嚟嘅。但嗰晚咧樓上咧到深夜嘅時候咧，就聽到上面有女同學喺度嗌。咩事啊？跟住咧我哋就落去問翻下邊宿舍辦公室嘅人，佢話咧有女同學咧夜晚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兩個人影。但係咧就問佢佢就講唔到，已經好驚啊！佢話佢去廁所咧出到嚟嘅時候咧，所有水喉全部俾人開晒，跟住佢到兩個人影就衝咗出去。喂，其實嗰個地方啊，你話聽講啦，會唔會即係嗱講日文嘅？係咪係同打仗？譬如戰前嗰陣時係嘛？會唔會啲關係啊？或者打仗期間有冇問翻啲譬如話我哋就第二日就星期六就翻屋企嘅。翻屋企之前咧，我哋就經過學校門口咧，有個即係睇學校門口個阿伯咧，就問佢啊，佢就話咧打仗嘅時候咧。係曾經日本人做軍營嘅嗰度。哦，咁就有機會啫，所以聽到呢個日本聲啦。已經做軍營嘅，係。跟住咧，星期六翻到去屋企咧，我就覺得好唔舒服，係。即係成個人咧就暈暈沌沌咁樣，好唔舒服。跟住我阿婆就問我咩事，我就話我哋學校嗰啲曾經出咗件咁樣嘅事。跟住我阿婆咧帶我去藥佛寺去睇個和尚。和尚見到我咧就話咧你頭嗰度咧好黑喎。人頭髮黑嗰啲。話我成個人都有啲唔妥，有啲黑黑地。咁點做啊？跟住我話俾佢聽發生咗咩事咯。跟住個和尚咧就叫我去揾佢一個徒弟，係即係唔係做和尚噶啦，即係根據學法徒弟。跟住個徒弟咧就嚟到我哋學校之後咧就同我哋8個人一齊，即係見晒我哋8個人。佢話你哋8個人咧都有事。得罪咗係嘛？全部都有事。跟住佢喺我哋學校入邊就行咗一圈。佢就話咧出嚟噶啦，出晒嚟噶啦。我即係趕咗出嚟噶啦。我話咩出晒嚟？佢話嗰啲出晒嚟噶啦，喺呢啲學校啊而家。哎呀！咁我話點啊？佢哋話你哋今晚12點之後咧，今晚10點之後咧，你哋8個人全部要跟我出嚟。我話做咩事？佢話你帶佢哋出嚟咧，你要帶翻佢哋翻去嘅。你哋8個人。你帶佢乜嘢啫？你冇帶佢出嚟啊？即係佢話我哋放咗佢出嚟。係咪乒乓波房嗰度啊？係啊。我就點樣帶出嚟啊？你哋有帶佢即係我哋嗰晚咧，其實咧佢話咧唔係咁夜咧，佢哋係出唔到嚟嘅。我哋咁夜落到去開到門先放咗佢哋出嚟。即係探險嗰晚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話佢呢啲學校咧就有排搞啦嗰啲嘢。咁即係你要帶翻佢出嚟之後，佢做啲咩方法啊？跟住佢俾我即係俾咗我哋每個人一道符。俾我哋每個人一道符，就擺一袋入邊。跟住到夜晚。差唔多12點幾嘅時候咧，佢嗰日一直就匿埋我哋喺我哋宿舍嘅，我哋又唔講俾老師聽，又唔講俾校長聽，又唔敢講咁。梗係驚講就冇人信。跟住到12點嘅時候咧，就叫我哋8個人一齊出去。跟住咧，佢就行前面嘅，揸住支蠟燭。佢點呢支蠟燭？嗰支蠟燭好奇怪，即係上邊好粗，下邊好幼嘅，即係好似即係紫色嘅嗰支蠟燭。跟住咧。右手揸住嗰支有好細嘅鈴鐺仔，咁就好輕咁樣敲住，叮叮當好敲住。敲住之後咧，佢就一路行，佢就行咗，我哋就跟住佢行。佢行過咧，就我哋一共有6層樓個宿舍，我1樓行到6樓，跟住6樓行翻落嚟，跟住行操場，行完操場之後咧，跟住行我哋嘅教學樓，即係有我哋上堂嘅地方，一路行，一路行。跟住佢就話行到最尾嗰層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得噶啦，而家我哋可以走噶啦。但係咧，你哋8個人咧同我排成一條線，行得整齊啲，大聲少少，即係好似操兵咁樣，趕走佢哋咁樣。即係我哋一路咁樣行大聲，即係好似好整齊嘅，跌個地板啪啪係有聲嘅。跟住我係行最尾嗰個嘅，我聽到我後邊有聲。你跟住你行啊？咩啊？跟住你行啊！真係跟住我聽到我後邊有聲，我腳步聲咁。唔係咪回音嚟㗎？其實會唔會回音？我聽到我後邊有腳步聲咁，但係佢都同我講緊，千祈唔好回頭望，唔好望，你有佢跟住你行。哎呀！但係後邊聽到越嚟越多喎。咁行到點啊？好大聲嘅。跟住咧？跟住行翻入嗰間地下室嗰度，行翻地下室嗰度，佢嗰個和尚徒弟就揸鎖匙開門，開到門之後咧，開燈。
開燈之後就帶住我哋喺入邊兜咗個圈，兜咗圈之後咧，佢就兜咗個圈之後，佢就行到最後邊嗰個啦。佢話你哋出去先，我哋就出去先啦，出去喺出邊等佢。但係佢好耐都冇翻上嚟，等半個鐘之後先翻嚟，先翻上嚟。翻到嚟之後咧，我覺得即係佢咧流晒血嘅，流血，佢流血啊！打鬥啊！我問佢咩事，佢又唔講。跟住佢話得噶啦，應該就唔會有事啦。不過你哋記住啊，以後12點之後啦，千祈就唔好再落去。哇！12點前都唔敢落去打乒乓波啦，知道有事咯。而家兩個同學之後又病咗一場之後都冇咩事啦。不過以後都唔敢去啦。即係講到即係個個都好驚咯。都已經逃過一劫咁樣咯，好似。哇！好驚啊！真係，有嘅我聽到後邊有人行緊啊，有啲。即係好似凍冰冰嘅感覺咧。其實帶翻佢哋去嗰個地方嘅就係應該。係啊。即係可能等佢以為步操啦，要翻去總部咁樣。我覺得係咯。係咯。咦，汪生，你講緊呢個大學咧，係咪好出名？講緊上海大學啊，兩個字啊。我間大學就唔係好出名，係中口嘅。有一半咧係嗰啲職工入嚟讀職工大學嘅，我哋嗰啲就升上去嘅大學。咁係一間好出名嘅鋼鐵廠。但係其實而家仲喺度㗎嘛？而家仲喺度。仲有嗰間乒乓波室冇啊？仲喺度啊！哇！咦，咁呢個可能要即係可以話咧，逐代講落去，叫大家唔好夜晚12點去玩。即係你當提一提都好啦，係嘛？係咯。12點後唔好用。我冇提過咯，真係好驚咯嗰陣時。OK，好啦，好唔該晒你，汪生，唔該，拜拜。